歡迎又翻到嚟我哋發揮小宇宙啦！Hello，大家好。Hello，大家好，我係盧發輝師傅。師傅啊，我今日咧又想講故事俾大家聽啊！呢個係發生喺唔好暴露我年齡，喺我20零歲嘅時候係啦，發生㗎。係啊，好近㗎，其實係舊年嘅事啫嘛。係啊，其實係舊年嘅事嚟嘅啫嘛。咁咧我以前咧細個咧，即係喺屋企同屋企人住嘛，我係住村屋嘅。咁啊3層嗰啲啦，咁啊喺個天台咧嗰陣時，我爸爸咧就即係整好咗，咁啊自己一間房嘅。我好記得咧嗰日咧打開咗個窗瞓覺咧，但係突然間瞓到半夜咧喺個窗嗰度咧有隻好似嗰啲人哋做大戲咧着晒啲戲服啦，跟住大花面咁樣咧，咁啊喺個窗嗰度咧飛入嚟喎。即係着古裝啊嘛。係啊，直頭係做大戲嗰啲咧，咁樣飛入嚟喎！哇！我而家諗起都有啲毛管戙啊！咁咧飛入嚟喎，跟住咧我係成個人咧扎醒咗咧，跟住成身都汗啦，跟住咧我記得我係嗰陣時係發咗幾日燒嘅，咁但係咧我就即係嗰時又唔識啦，細個啊嘛係咪？舊年唔識噶嘛係咪？咁咧我就去咗我咧屋企咧附近咧，你知我住村屋咧講埋俾大家聽老圍村啊嚇，咁啊好多廟宇噶嘛都，咁嗰陣時就上去拜下神咁樣啦，即係求個安心啦。咁啊過咗幾日就OK 啦，冇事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認識阿師傅嘅時候咧，其實如果我哋遇到呢啲事情咧，可以做啲咩咧？同埋咧我又想問，我有好多問題嘅。我又想問咧，究竟其實鬼啊、妖啊、咩精靈啊，同埋嗰啲叫做咩嗰啲係咩嚟嘅咧？有冇分嘅咧？其實咧，靈體嘅嘢咧就好多級數嘅。嗱，我哋係唔可以喺呢度再咁長談咁樣。你就話講嘅嗰隻妖咧，妖如果喺個呢度嘅班數嚟講係排第2班，即係最頂咧就係魔。妖。吸落嚟嗰啲嘢，嗱，我哋係費事去點解我咁黑嘅？去追溯呢啲嘢啦，係咪？你話係妖啫，可能唔係咧，可能唔係都唔出奇㗎，係咪先？所以好多嘢咧，你話見到啲古裝我拍本身你哋嗰啲村屋咧，近山多，係啊，好多呢啲嘢咧，周圍飄下咁成啊。其實好多呢啲嘅咩嘢唔係淨止你一個，因為你係對呢啲嘢好敏感，所以你睇得到。嗱，首先佢冇傷害你啊，你嚇親㗎嘛。係啊，佢應該係唔小心經過㗎。可能係啊，其實好在你唔係喺度廁所換緊衫嗰時，咁佢肯定都唔會話對你會有冇錯啦。所以咧就係你唔使驚嘅。如果有呢啲嘢咧閃過啊，首先係真定假，係咪眼花咧？同埋咧，你就要可能發夢啫，係啦，或者你個人攰得滯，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㗎。所以個狀態啦，即係好似譬如你嘅磁場弱咗，佢未飄到來。即係有機會睇得到。係啊，同埋佢又唔搞你，淨俾你睇到。咁啊，算係咁樣。可能佢都唔想嘅，係我真係自己時運低咗滯啫。你點解佢話佢係妖咧？我覺得佢通常咧嗰啲就我唔知，我未見過。但係咧，如果咁好似着晒戲服咁樣咧，咁所以咧就自己覺得咯，即係呢啲都係自己覺得嘅。其實你可以淨係用話嗰啲叫靈體啦，靈體唔好理佢咩級數，人哋話係咩妖啊咩成啊，你都唔知噶嘛。你係真與假都未知，你當咗佢係靈體。我有閃過呢次，我係好精神嘅，肯定係嗰啲我嗰類朋友啦。咁你咪係咯。嗱，如果見到呢啲環境咧，你又聽日起咗身，或者係咩啊，靜一靜佢，攞啲即係沉香水噴下。嗰時你唔識你會有沉香水，你攞碌柚葉啊，碌柚葉啊。或者係養一養佢啊，咁樣冇問題嘅。即係可以沖下碌柚葉柳，係啦，咁樣跟住又放喺屋企咁樣。當然依家你就話用沉香水啊，就最好啦。而家唔使驚㗎啦，係啊，認識咗師傅之後咧，好多法寶都唔使驚呢啲。咁我又想問下咧，即係有啲朋友仔有陣時
可能係去，即係我哋會去行下山啊，有時去啲山郊野嶺啊，咁要注意啲咩？好容易又會撞到，即係自己時運唔好啊，或者有機會撞到，有冇乜嘢可以即係？其實咧，上兩集都有講啊，你哋帶啲譬如好平安嘅嘢啦，即係符章啦，我哋嘅法器啦，咁又保心安理得啦，同埋咧帶支沉香水喺身，有時拿起上嚟咧都可以用到。因為你哋有時咧嗰度地方磁場會係比較易惹蚊啊，即係我哋叫易好敏感。你咪喺嗰度啦。有啲人我今日嘅運程同聽日嘅運程都唔同嘅。我低咗未可以攝到咧，即係好似未感染到傷風。即係你個抵抗力弱啦。係啦。咁你就容易感染啦。係啦，即係。其實細菌就周圍都係㗎啦。感冒點解會感冒咧？因為你弱咗。而係感染到佢，咁你咪生病咯。如果你譬如嗰啲嘢你時運低嘅，佢嘅時運，佢嘅嗰個磁場大過你嘅，佢咪入到你度咯。咁你雖然佢唔係黐住你嘅心，但係攝一攝咧，你之後會變咗一個運嘅低，唔舒服啊，唔舒服啦。有時咧重則嘅就係病啦，發燒啊，好似我嗰次咁。同埋上埋你身啊，嗰樣嗰啲係好。如果你問咧嗨過你都會病。咁其實咧，我師姐話我咧，阿師姐啊，成日話我咧，唔知點解揀親啲屋咧，都係有啲嘢喺度嘅喎。即係因為我每一次咧搬屋又好啦，即係去一個新嘅地方都好啦，咁我都會同阿師傅講啦，同阿師姐哋講我要祭煞啊，即係靜下間屋啊咁樣啦，咁佢。每次同我做完之後咧，佢都有即係好似 report 俾我啦，就話你間屋哇喺個窗邊嗰度咧又有嗰啲細菌喺度喎，咁哇咁好驚㗎嘛，成日都。其實點解我成日都揀啲屋都係咁嘅咧？係咪我有問題啊？因為揀屋嘅你又自己敏感嗰啲嘢，所以好似惹蚊啊，我哋叫惹蚊或者你靚啦，有啲又會有惹到呢啲㗎，人嘅嘢就係你真係一個係好多人，我有個善信又係咁樣，出親街咧，佢嗰時未嚟揾我嗰時咧，係佢好易，今朝冇事，聽日又話第二個上去行一行又攝埋佢度，哇！佢好似架小巴咁樣。即係人都可以截佢嘅。係啊，係嗰啲女朋友都可以截佢。好在真係佢冇一個嘅叫做黐住佢身。如果唔係咧，佢都好大個。收尾咧同佢封咗啦，就冇事。哇！佢真係好彩認識到師傅喎。哇！如果唔係，其實呢啲咁容易即係我哋叫做上咗身啦，就係變咗第二個人咧，就控制佢嘅就唔係另外一個好兄弟嚟控制佢。所以咧呢啲你好小心啦，同埋咧認為自己係惹蚊嘅，即係敏感嘅咧，就盡量唔好去嗰啲荒山野嶺。尤其是你哋去行山咧，好多神民嗰啲咧就係早上5-6點就已經喺度。即係其實佢哋又未走得晒，雖然雞啼咗之後，太陽又未出多咗上嚟，始終係有呢啲陰重呢樣，同埋咧有啲霧水啊啲成佢哋。咁你要注意下。你要好小心嘅，真係。咁我點算啊？我成日揀屋都係咁，但我就係短期內都唔會搬屋嘅。不過咁有啲朋友仔係會啊嘛。依家你整好咗，點解要祭煞？祭煞你又唔知上一手係邊個住？如果新屋嘅，佢有冇嗰啲裝修工人有冇整損咗隻手喺度？定係整咗啲污穢嘢喺度啊？咁樣會影響到佢聚咗嗰啲陰咧。如果好啦，你買舊樓嘅。你話啱買到舊樓嘅上一手有冇啲陰喺度啊？或者嗰啲老人家喺咩嗰度過世啊？過世佢嗰啲人嚟處理得唔好咧，佢就寧願擺喺度坐喺度等，佢又冇帶佢走，咁好多呢啲嘅。所以你哋要認識啦。祭煞。認識就係一定要買親新屋咧，你哋都話叫拜四角。點樣拜四角咧？好多人唔識嘅。我依家唔揀啦，簡單。我哋通常咧。乜嘢都好，教咗係拜5方，唔係淨係4角，係5方。5個方位拜晒佢。當然啦，唔計淨係屋入邊拜5方，門口又要請個土地，
好多嘢要做㗎，唔係淨係拜4個即係保安咁樣啦，係嘛？有個請阿土地上嚟就係做 secure，請土地嚟將佢屋入邊嘅唔好嘅嘢帶走，好嘅留翻低，即係俾份保佢，賄賂下佢，話俾佢聽，收咗我哋保護費，佢就會帶佢走啊！就要保我哋屋企要乾乾淨淨啦，安安全全咁樣啦。當然啦，有啲惡啲嘅，佢唔走嘅咧，連土地都恰嘅。哦，係啊。咁會恰土地㗎？有啊，因為土地好善良，我成日覺得佢土地即係我哋古代嘅保長。有咩咧？我哋攞去揾保長啦。咁啊，土地就係呢度個區嘅理事。係。有時佢都陰聲大細，有啲嗰啲咁嘅兄弟都好惡㗎嘛。係咪先？咁啊，兇一兇佢咁啊，佢騰晒雞啦嘛。聽到啦，我唔叫你走，所以我哋行法嘅，我哋就成日施工嚟，施工一落去咧就同佢清場。全部將嗰啲大哥掃走，大哥都要行埋一邊啦。當然係啦，我哋做呢樣嘢㗎嘛，幫人哋做祭殺就係呢樣嘢。祭完殺之後咧，乜嘢都冇喎。但係有啲人就哎呀祭殺啦，祭咗殺就算。嗱，記住啦，祭完殺仲要催財，呢下先重要啊！催財入屋好緊要㗎嘛，你要住到個人興旺啦，又要有財富俾自己啊嘛。有啲咧，我哋又睇下邊類嘅。有講複雜啲嘅，有啲輕騎咧就係嗰日做完祭殺即刻可以催翻財，有啲唔係喎，呢間嘢好麻煩，就要做完2日啦，之後先至再去執埋啲手尾先催翻財入，咁樣先至為之圓滿 good 啦 ，very good 啦，先圓滿啦。當然啦。咁其實話時話咧，師傅其實嗰間屋唔係我揀㗎，係我嘅蔡老闆揀嘅，唔關我事嘅。咁你蔡老闆咪好咯，揀到隻妖坐喺度鎮住嗰啲另外啲妖啊嘛。你話我師傅。咁嗰啲妖見妖，梗係見到都驚啦。咁我應該都幾有霸氣嘅，係啊，趕我唔走嘅。你嘅正面嘅妖。係啦，冇錯啦。係啦，咩點咯？所以我老公咪就係趕我唔走，佢唔敢趕我走，應該咁講。佢係唔敢趕我走嘅，所以咧，我係喺度幫佢鎮扎啊。佢趕你走啊，佢嘅損失嚟嘅。知道我話記得睇啊，今集。呢隻幫佢揾嘅妖嚟啊，揾財嘅妖啊，多謝師傅，幫我爭一口氣啊，我好緊要㗎，我救咗佢2次啦。你叫你老公請我飲茶。點知啊，簡直又要賣廣告落嚟火滾打邊爐啦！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啦。係啦。如果咧啲朋友仔咧都好似我咁有呢啲經歷咧，可以咧留言俾我哋一齊咧分享下你嘅 case 喎，因為咧我哋咧分享出嚟咧，其實可以幫到更加多嘅朋友仔，好唔好？咁大家記得咧要撳鐘仔訂閱同埋分享咯喎。咁我哋亦都有一個求助熱線嘅，咁個求助熱線咧就喺上面啦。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屋企嗰位蔡生遇到我呢啲咁正咁好嘅妖咧，咁就唔使打嗰個求助熱線啦。OK， 好，咁啊今集講到呢度啦。咁多謝晒師傅，我哋下集再見，好嘛？拜拜。